坊間都會有啲人會講下啦，其實脂肪肝咧係咪因為我哋食得太多脂肪，所以有脂肪肝呢？真實嚟講咧，脂肪肝咧其實係有兩種嘅。第一種咧叫酒精性嘅脂肪肝，另外一種咧就叫非酒精性嘅脂肪肝。咁咩叫非酒精性嘅脂肪肝咧？其實咧呢一種嘅脂肪肝咧係由於咧我哋攝取太多嘅糖分、粥粉麵飯、麵包蛋糕，經常高碳飲食嘅人，繼而咧我哋嘅胰島素長時間處於一個高嘅水平嘅時候咧，你就會有機會出現呢個嘅脂肪肝嘅問題啦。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當我哋食咗咁多嘅糖分入到身體嘅時候啦，咁首先咧佢會去到我哋個肝臟先嘅，咁而呢個肝臟咧喺正常嘅情況之下咧，會將呢啲多餘嘅糖分咧分派去我哋身體嘅唔同嘅細胞嗰度，咁但係由於我哋食得太多嘅時候啦，呢啲糖分冇辦法去派到去身體嘅唔同嘅細胞嘅應用嘅時候咧，咁個肝臟咧佢就會開始將呢啲糖分咧會儲存起身，但係咧我哋個肝臟咧儲存糖分咧只可以儲存到100克嘅啫，咁有超過咗呢個100克嘅時候咧，我哋個糧倉已經滿咗啦，咁我哋身體咧就會啟動一個轉化呢啲糖分成為一個嘅三脂甘油酸一個脂肪嘅形態儲存喺我哋嘅肝臟啦，咁所以咧久而久之嘅時候咧，當你越嚟越多呢啲嘅糖分積聚喺個肝臟，繼而轉化成脂肪嘅時候，就會有機會造成一個嘅脂肪肝嘅現象啦。